邊咧？我而家當然係喺自己嘅酒店房。啱啱我哋個頒獎禮結束咗之後咧，我就基本上都差唔多10點。因為其實我冇食午餐同埋我冇食晚餐。咁個頒獎禮完嘅時候都基本上都差唔多10點半，仲做咗個訪問。係啊，所以最後真係食嘢啦，係11點食嘅韓國時間。然後我哋而家嗰個位置咧係一個滑雪地區嘅酒店嚟嘅，所以都唔係話咁方便。即係你都唔好諗住話附近有冇便利店可以買嘢啊，係便利店係有嘅，但係餐廳係唔係嗰種繁華嗰隻咯，即係可能某個位有一間咁樣。跟住我哋就當然有當地嘅單位照顧我哋啦，咁我哋就香港小隊同佢哋照顧我哋嘅韓國小隊，咁樣就去咗一間24小時嘅燒肉店度食嘢。跟住食，但係好快填飽個肚，同埋其實大家今日都好攰，即係唔係淨係我啊？其實團隊們都好攰，因為都要嗰個攰係乜嘢咧？因為其實你出席一個咁樣嘅頒獎典禮，你係有好多嘢要準備，你喺個精神狀態上有好多嘢要 get ready。就算即係可能上台嗰一刻只係五幾分鐘嘅事，咁但係你喺下面你多多少少會諗下自己陣間要點樣啦，想保持自己一個狀態啦。就算係其他嘅同事，佢哋可能化妝整頭嘅都會間唔中去 check 下，又整兩條毛咁樣。然後可能經理人又有好多流程上嘅嘢要同韓國小隊進行協調啦，所以其實大家都好攰，係啊，咁所以我並不是話唯獨社係喺晒我度咁樣嘅，係啊，所以而家佢哋咁樣就一夜攤喺個酒店度，係啊，呢個係床嘅視覺嚟㗎 ，OK 啊嘛，會唔會好肉酸啊？如果肉酸，我使唔使擺翻個陣先啊？而家呢個係變咗嗰啲，你哋係咪有個 term 啊？話呢啲叫菲律賓好攻。多謝多謝，係啊，同埋我未沖涼就瞓咗上張床度，我個人變晒啊！我個人同埋咩咧？有啲咩回應啊？我想講，其實我自己睇翻條片咧，我覺得我嗰個好似生翻埋啲開心啲喎，係嘛？其實我自己睇翻條片咧，我係覺得，哎呀，即係你冇計喎！你真係去到嗰個位嘅時候，突然之間就空白一片啊！因為都幾大型㗎，我自己覺得嗰件事望落去，仲要係你前前後後點樣講咧？你前前後後真係上去拎獎嘅，或者坐喺你附近隔離嘅，都係一啲如果平時有留意開韓國嘢嘅話，都會有見過嘅一啲演藝人，跟住突然之間就會覺得有啲夢幻嗰件事，然後我要喺佢哋面前講得獎感受，然後講一個自己已經冇咁熟悉嘅語言。多謝多謝。緊張啊，緊啦，好緊張啊！唔知你有冇睇 Pasma？
有 plasma 都好，我個 plasma 唔係俾你睇㗎，個 plasma 俾 MC 睇㗎。我係冇貓字㗎。我有諗過，即係我有諗過點樣講咧？你一定會諗下自己有啲咩想講嘅，但係你亦都唔想話太死咕咕咁樣背書咁樣背咗出嚟，係咯。但係即係你會見到我有啲常講啲嘅 phrasing 咪會可以流暢啲咯，但係有啲陌生啲，平時唔會點樣講，唔會點樣用嗰啲字眼啊，冇動詞又好，名詞又好，都係有一種唔流利喺度嘅。但我喺嗰一刻，再加上緊張，再加上嗰個緊張係冇辦法，我只能夠我都氹自己講冇啊，咁嗰個真實㗎嘛，同埋嗰個係有盡力㗎嘛。有冇增加你學返韓文嘅動力？絕對有。你用咗幾耐時間準備得獎感受？幾耐時間啊？我唔敢講，因為可能其實我都係琴日先到步。因為之前我唔知道其實有冇機會，我唔知道有冇機會講嘅。佢亦都覺得如果講嘅係咪簡單幾句英文啊？定係其實即係佢哋都好多人識得國語啦，會唔會係講國語啊？定係我照舊講廣東話啊？但係我覺得唔知點解我係嚟到呢度之後，突然之間嗰個氣氛啊，突然之間嗰個氣氛咧好濃烈，跟住就感染咗。喂，我都想藉住呢個氣氛有 feel，不如講少少韓文，將自己好耐以前學咗嘅嘢，睇下今時今日可唔可以攞翻出嚟用。咁當然係非常之吃力啦，係非常之吃力。但係你話係咪用咗好耐嘅時間就唔可以咁講，因為其實我飛之前我都有其他嘅工作，有其他嘅排練，所以我知大家明嘅。好，我追翻啲 comment 先。係啊，我真係好尊重㗎，好尊重㗎。我明明抹嘴啊，我食完辣嘢。點解好似有笪顏色咁嘅？我望一望先，等一陣。你哋唔好走啊！翻嚟啦，係個陰影嚟嘅喎，應該係呢度個光，唔好理啦。係啊，做咩周圍派心啊？係冇矜貴先？你知我平時喺香港唔係嗰派㗎嘛？咁我平時唔係嗰派，咁今次咪俾下啲真係好難得嘅機會嘛，咁咪做下啲平時個派別以外嘅嘢咯。隻手仲有啲肉黑，唔明嘅點解？追緊留言，同埋其實咁都冇得話其實咁啊！
即係我知道大家都有部分人興係執着緊嗰個比心嗰樣嘢，咁就做咩啫？我都可以俾㗎。個妝花咗，睇下先。下星期不如臨時加首 Honey 係咪即係嗰隻啊？嗰隻 Honey Honey 係 Color 啊！成日派就唔矜貴㗎啦嘛，係咪？有冇食炸雞？冇啊，冇啊！今次咧其實係好急趕嘅，我分享下我個行程俾大家聽。我係琴日朝早到埗，而我係有去城市行咗陣嘅，跟住就要入嚟啦。咁我都話我呢度係比較偏遠啲啦，咁所以其實入嚟都搭咗2個幾3個鐘頭車，然後小兒科2個幾3個鐘頭車，簡直係小兒科。因為我冇耐之前我先至喺另外嗰幾個發展中。有聲我間房，即刻打俾潘少聰。咩事啊？應該冇嘢嘅，唔好嚟啊！即刻開個霸氣出嚟先。好事，我哋繼續。咁咧，跟住因為我話之前喺其他地方拍嗰個旅遊節目，都成日坐好多長途車，跟住今次坐2、3個鐘，我覺得係嗰啲叫咩啊？駕輕就熟。然後琴晚夜晚到咗酒店，咁今朝就全日都開始 stand by，同埋就開始有我講嗰個緊張開始出現啦。咁所以咧，我都冇做其他嘢。我今日淨係做咗2樣嘢咯，即係除咗化妝整頭做準備之外，我淨係日同嗰啲早餐啊嗰啲啦，我冇食午餐。咁我就我想唱歌堂，我想 Zoom 上堂，同埋就準備下啲韓文嘅嘢咁樣，跟住睇下先。哇，好多 comment 啊！不如我一嘢追咗佢先。好。我想講咧，咁其實我沿途咧我都有我都有拍咗啲 footage 嘅，即係我用電話㗎咋，拍咗啲片仔。咁我本身喺度諗，不如整個 views 記錄一下今次咁難得嘅旅程啦。但係咧，我又喺度諗，不如我拍翻不如我剪落 YouTube，我剪翻條片剪落 YouTube。但係到時候可能 YouTube 嘅內容就係同我呢個 live 嘅內容係90%相似嘅，因為其實都係個分享，都喺度講翻幾時啊嚟到機場啊，跟住搭車啊，跟住個感覺啊，心情啊，好唔好啊？好唔好啊？好啊！咁到時候我啲內容重複咗，你都要支持嘅喎，剪片好辛苦嘅喎，得唔得先？
得啊嘛？好，但係咧嗱，又有第二個問題啦。如果我真係條片整出街嘅話，其實都起碼要等2.0演唱會結束之後。咁到時候大家就當回顧下咯，當係一個回顧，係嘛？跟住今日做咗啲咩？係啊，你話見到啲咩人啊？好多啊，好多啊！我分享一個啊，其中一個比較即係有 punch 嘅，就係呢度有冇一啲跳街舞嘅朋友啊？有冇跳街舞或者跳舞嘅朋友？有一個 OG 咧，韓國 OG，我見到男，而家講咩啊？喺個 YouTube 度講。哎呀，喺度，翻。我攞本長刊過嚟先。唔好放低啦，費事放低你哋走開咗。哎呀，講啊講，諗住有圖文並茂嘛。我俾大家睇下。呢位前輩，如果跳舞嘅朋友，甚至跳街舞、跳 popping 嘅朋友，一定識佢。佢就係我哋細個 YouTube 都冇嘅時候，一定有睇過佢嗰條喺商場跳舞嘅片，就係我哋嘅藍彥津 Popper 藍彥津。我見到佢仲坐咗喺隔離同佢傾偈，打晒招呼咁樣。係啊，都交流咗若干時間，但係跟住後尾我又唔想好似同人傾下偈，一嚟就喂同你影張相咁樣，即係好似好目的、好目標為本咁樣。跟住我諗住，等陣間都坐成晚㗎啦，同埋我同佢喺同一個 category 啊嘛，咁啊諗住會係坐喺隔離啦。咁我就唔好話咁快就要影相，同埋我想入咗個我係諗住咧入咗個場館先。入咗個場館先同佢影相嘅，但係因為入咗個場館，個場館又會靚啲啦，有翻個場館嘅氣氛啦。因為我本身我見到佢嘅時候，其實喺個休息室入面嘅。你哋知唔知㗎？睇下先，我睇下個 comment 先。我見你哋喺度烏啊烏啊，有睇過。哇！你哋都識啊，識嘢喎。係啊，咁跟住咧。即係我諗，簡單啲嚟講就係我諗住來日方長，陣間慢慢同你傾偈咁樣，我哋大家都坐成晚㗎啦咁樣。點知咧入到去咧就有少少嘅混亂，因為人太多。咁咧大家咧有好多人咧嗰啲位咧都坐亂咗喎。咁你幻想下，當 A 坐咗去 B 嘅時候，咁 B 就會坐去 C 啊，咁 C 就坐去 D 啊。咁其實嗰啲 A、B、C、D 咧已經係無跡可尋㗎啦，我都揾唔到自己個位。咁然後就再成個頒獎禮咁長啦，咁大家都會去下廁所啦，咁樣已經係有啲鬆散，即係我講我自己嘅狀態，係啊，有啲開始坐得攰啦，咁啊要去個廁所，人喺面油㗎嘛，跟住到後尾去到後尾前輩就消失咗，咁樣聽講佢係走咗嘅，係啊，因為時間嘅關係，因為打劇添，因為都有啲 overrun，係啊，咁所以咧就我心入面嘅來日方長未開始已經結束咗啦，就係咁咯，係啊，真係錯過咗，唉，其實我幾唔開心㗎，我想講。
呢個就係見到啲嗰啲叫咩啊？見到其中一個 highlight 想分享俾大家聽，我見到嘅人係咯，機會已錯過。係啊，我陣間就 Instagram message 佢。好，繼續睇 comment 先。啊，我中意你呢句，喺個腦入面仲唔珍貴？因為佢個床咧有呢個床板咧，你睇下佢個床板係咁樣㗎，所以其實係頂住咗，唔係太舒服。即係我呢度一點咁樣頂住咯，咁但我呢一度冇咗個 support。聽日有咩做？聽日返香港咯。係啊！啊，聽日 Happy Halloween 啊！勁高嘅枕頭，好唔舒服嗰度，唔得㗎，唔舒服㗎。要揾一個終極不負責任 pose 呢個。我聽日雖然唔係早機，係啊，但係其實你要計翻本身機場 check in 你要預早2個鐘，再加上我哋呢度去機場都要再搭翻個長途車，所以其實你計埋食早餐嗰個時間，你最後都係好早起身。點解你接受到唔沖涼上床瞓？因為我變咗，係啊。今日嘅我已經打到昨日嘅我，同埋住酒店係會放鬆啲嘅，係咪？哦，有人問天氣，其實韓國凍唔凍？韓國其實咧睇個數字咧係單位數嘅，即係幾度啊咁樣。尤其是我離開咗城市咧，可能會再凍啲啦。我諗住，但係其實佢呢度個凍咧，首先我唔係 surprise 嘅，我只係分享緊，因為其實我以前都知道係咁樣嘅，係啊。但我而家分享俾大家聽，就係其實佢就算個數字好低都好啦，其實係好舒服㗎。咁我覺得有幾個原因嘅。係啊，學術討論啊，我哋有。首先就係，其實佢好乾啦。當一個地方嗰個濕度唔夠，唔係咁高嘅時候咧，其實佢嗰個凍咧係好乾爽，就冇咁痛苦嘅。第二咧就係，其實本身韓國，我諗或者日本都係，佢哋當冬天嘅時候咧，其實佢哋好多室內地方咧都係有暖氣，即係你最簡單你食飯嘅地方係會暖嘅，所以反而調翻轉你着褸咧係唔係話好小心頸紋，唔係話好必須嘅，係啊，所以其實我覺得我而家我着衫嗰個都係平時香港，佢雖然呢度幾度，但可能係我香港10幾度嘅
而家嗰個你隻手攰唔攰？係咪因為開呢個 live？我唔攰啊，因為我隻手係支撐住，我擺喺我係咁樣㗎，我俾大家睇，咁樣，所以我個手真係托住㗎。我哋講多陣啦，好冇？講多陣啦，我哋講翻個頒獎禮啲嘢，好冇？頒獎禮啊，頒獎禮講啲咩好啊？有咩感覺？啊，親切感，分享下親切感呢樣嘢，或者叫做緊張，喺個開心入面有份緊張，係啊，因為咧，即係我諗鍾意 K-pop 嘅人都會對韓國呢個地方係會多咗一陣情有獨鍾嘅。咁雖然我近年已經少接觸咗啦，都唔係近年，近幾年少接觸咗。咁但係咧，當你見到你身邊個環境咧變翻嗰種你曾經憧憬過嘅地方咧，你會有一種回憶殺喺度㗎。諗翻好多，其實唔關個地方事㗎，可能即係諗翻好多同你出生入死過嘅人啊，一齊讀書嘅人啊，一齊努力嘅人啊，一齊係有好多好溫暖嘅 moment 出現咗，所以先至會有個執着，唔得，我點都要講，即嗰啲韓文係啊。我嘅致辭其實講咗啲咩啊？我又唔想咁囉嗦重新講一次喎。同埋我見 Flat 咧，好似已經有人上咗字幕啦，而嗰啲字幕基本上都95分以上嘅準確，冇乜嘢需要補充，所以大家可以去睇。我都好鍾意今日嗰套衫啊！我覺得今日嗰套衫係雖然佢好簡單純黑色，但係我鍾意。有人話衣錦還鄉，係一種獨特嘅情意結。想睇下你哋想睇一個獎啊？想睇一個獎啊？好啊！好聚首㗎。個獎重唔重啊？諗下先，重嘅，同埋佢呢啲位都好尖嘅，所以呢個重量加呢個尖度咧，其實係千祈唔好唔小心坑到自己。佢呢個重量啊，聚手啫，但係又未去到話重到拎唔到嘅。我飛博都會嫌佢唔係嫌嘅，即係如果飛博嘅話，有做 gym 嘅朋友就知道啦。飛博通常用啲冇咁重嘅啞鈴㗎嘛，咁佢就算係輕咯，攞啲飛博。我而家喺度飛緊。A.K 入咗嚟咩？點啊？你有冇睇我
冇睇我外語嘅精湛演出啊？我睇唔到 AK 喎。我差唔多完㗎啦個 live，唔覺講咗45分鐘㗎啦。OK， 好啊，多謝你嘅話，我唔揾啊，係啊，揾絲揾有啊，我有同佢影相啊，有啊，跟住佢話佢冇玩 Instagram。有冇人想同我？有冇人想？我想講話，好唔好同我 request 我 video call？但係諗下都係冇啊，唔好搞到件事咁複雜。喂，有冇辦法咁樣瞓得嚟係唔會有頸紋㗎？要咁樣啦，少少 chin up 先嚟喎。咁樣個樣 keep 住好似好串咁啊！但係咧，我一向下望，你睇，都避免唔到㗎啦，係咪？個角度越嚟越崩壞。咁點啊？咁樣咯，咁樣攰啲咯。我都係諗住將嗰個打鐵趁熱，將嗰個熱咧分享俾大家，所以先開呢個 live。但係就要講嘢都差唔多，同埋我都好攰。其實我而家想瞓覺，但我仲未沖涼，仲要落妝咧。好啦，我哋傾多5分鐘，好冇？你哋幫我將我嗰條片，我嗰個 post 瘋狂 share 出嚟啊，好唔好啊？柴真阿積係咪要排練？係啊，好快就要排練WTF啊！大家見唔見到2.0有冇啊？冇啊！嗱，你知唔知2.0嗰頂帽係攞嚟戴㗎？咁而乜嘢人要戴帽啊？你知唔知乜嘢人要戴帽？知唔知？我哋唔好講毛巾住，係我開估啦。知，有人話知 Yan Apple， 你話知喎？乜嘢人要戴帽？有型嘅人，哇哈哈話有型嘅人，喺 MAEGGIOS 講得啱啊！有頭嘅人就要戴帽啦。咁而家呢度在座都佢徘徊喺3位數同4位數，3位數同埋4位數之間徘徊緊啊！咁我當你3位數啊，我哋保守啲啊，做實係啊。
咁你哋都有頭噶嘛？咁有頭點啊？就買頂帽嚟戴咯，知唔知道？知唔知道？有頭嘅人都要買頂帽。咁冇頭咁點啊？咩啊？有個 CC Code 1010冇洗頭咪要？哦，唔係，我睇咗你話冇頭先，我仲諗住延續呢個話題，點知你係個冇洗頭，唔關事。我對眼好眼瞓，係我唔想俾力嘅，因為我想咁樣好放鬆咁樣。其實我真係隨時瞓得着㗎啦，今晚一定好好瞓。同埋知唔知一個人要買幾多頂啊？而家考下你哋，一個人要買幾多頂？我同你講，一個人咧要買3頂。點解咧？有2個説法嘅，傳說嚟嘅。第一個傳說咧就係一頂咧係攞嚟戴嘅，一頂咧係攞嚟儲嘅。咁另外一頂咧就係帶出街嘅。咁點解要咁做啊？當你帶出街嘅時候咧，當你如果見到你身邊嗰個人冇戴，即係好多嘢就係當你想要嘅時候先嚟冇咧，就好坎坷嘅。咁所以你要為你身邊嘅人着想，譬如你一個人帶住你出街，同你約你出街嗰個人佢冇喎，你有佢冇喎，咁啊唔好咯。所以你要俾你帶出嚟嗰陣俾佢，但係唔係叫你送俾佢，你買噶嘛，係咪？你買噶嘛，咁你唔好話就咁樣送俾人，你買得幾多頂？所以你係借俾佢啫。嗱，你借俾佢戴，當你哋嗰日嗰個約會結束咗之後，喺佢個頭嗰度攞翻走，咁你嗰頂帽咪可以用好多次咯，係咪啊？咁只要你個 followers 係多過320個人嘅話，我相信好多人都多過320個人啦。即係你哋認識嘅朋友係多過320個啦。你每人戴一次都係講緊1蚊一次，1蚊喎，1蚊喎。你知唔知1蚊係咩概念啊？1蚊就係好多人都唔介意嘅概念。好啦，第二個傳說就係你點樣嚟到呢個世界？你哋點樣嚟到呢個世界？我開估啦，又好冇？爸爸媽媽、雙親啊，百行以孝為先。你點可以淨係得自己有，你嘅父母冇㗎？你咁樣係不孝，不孝有三，母母為大。你點可以淨係買頂帽俾自己啊？咁所以嗰2頂係俾邊個？大家好清楚。好似飲醉咗酒亂講嘢，喂，係都唔奇啊！我呢度韓國嚟㗎嘛，我啱啱食燒肉，係飲咗杯酒。係啊，講得好清楚，有2個説法，睇下你 buy 邊個。如果你覺得2個説法都通嘅，我覺得你就算買5頂都唔過分。但係我唔係喺度 sell 緊頂帽嘛，我邊度係啲咁嘅人啫，係黐線嘅，我都唔係啲咁嘅人。所以咧，買3頂得，知唔知啊？嗱，呢度900幾個人啊，900，我呢個 moment 睇到係961乘3係幾多？我呢個 live 已經唔使錢有得睇啊！我呢個 live 唔使錢喎。
經算係咁啊，係咪先？係咪啊？係咪啊？買啦，3訂，就咁啊！唔好講其他嘢，我哋唔好講其他嘢。要瞓啦，係啊！今次呢個 live 當送俾大家，大家去買帽，快啲！喂，我又唔逼你哋，邊有得逼嘅啫？購物係啊，冇得逼嘅。但係好多時遺憾就係喺你猶豫之間發生嘅。你咪想有遺憾啊？我太近啦，冇。好啦，我呢邊2點啦，你哋嗰邊應該都1點啦。總之今次呢一個頒獎禮係好開心嘅，係好榮幸嘅，好多謝有呢個機會嘅，亦都覺得令到我有大開眼界嘅感覺嘅。咁我都有做咗個訪問，如果大家再想知多啲我嘅想法同睇法嘅話，心急嘅可以睇訪問，唔心急有耐性嘅可以睇我之後出嘅嗰條片。嗰條片我會再整理一下我嘅感受，咁就慢慢分享俾大家，好唔好？就咁話啦，聽日返香港，11月5號演唱會見，再見，拜拜。做乜你哋唔走嘅？我見我人數都仲喺呢個水平嘅。好啦，我就眼瞓啦，再見啦各位，你哋黐線嘅唔肯走嘅，拜拜，早唞啊 ，Sweet Dream 啊，齊咋〜